你俾咩我食啊？件事，快啲揾人幫佢冚咗佢啦！邊個頂？攞佢嚟啊！係真係解鈴還須繫鈴。喂，咩係咩靈係唔使啦，係多謝晒。咩靈？好開心有咁多新朋友啦，新朋友舉手。我新朋友。喂，好希望我一個嘅走咗可以咁多人嚟到，係，我知我係最微嘅一個，但係都有人要頂我㗎。希望你哋。咁係啦，咁其實我哋團契係一個好嘅地方，即係一個新朋友嚟㗎啦。我曾經係一個我係嚟到係冇人冇物，即係乜都唔識有嘅人，但嚟到我得到好多嘢，但到我而家走咧，我仲係好唔明。所以大家留俾邊個啊？團契係。唔係啊，唔係咁啊，乜都唔係啊，乜都。我最後會做呢啲嘢，呢3個人。最後會。唔係我想。哦，高明啦，你而家你可以出去唞啊？呢個。同呢個。喂咁啊，唉，你咁多人咪講啲私人少少嘢啦。多人機，大家係啊，呢個年紀難免會拍拖嘅。咁你哋揾男女朋友咧小心啲，唔好似我咁啲真係。唔緊要㗎，阿波走咗，你哋揾唔到佢㗎。唉，真係。一個去2個翻嚟咯。點知？加大嚟咯，加即係我啦，大家冇吸引機喎。咪好，其實好。如果你哋而家拍拖係好好玩嘅，咁我同你講，你到21歲嗰陣時，你會覺得係一啲好嘥時間，即係你會，你必做好多嘢，同埋你會覺得其實你會最終你會傷害到好多人。咁傷害到啲人咧，你係永遠同我離譜，因為你唔可以再同佢講乜嘢㗎嘛，係咪先？而家你近排點啊？關你咩事啊？係啊，因為咧就你揾佢1次，佢就揾你10幾次啫。出嚟啊！即係只有2種啊，所以咩啊？冇啊！我慶幸嗰3個人冇得翻嚟兩個。咁邊個有一日做埋朋友？我要睇咩啫？我呢個嘅。我自己做個衰人，所以希望你哋係呢啲嘢冇話邊個衰啲啊？唔係咁。我未得3個。你呢啲冇可能都邊嗰啲但係。幫你問第1個翻嚟啊！幫你就會就我今日5分鐘啦，俾你。係咁，多謝大家啦。今日我哋主角係尖尖同我哋個長咗嚟。咁你2個一人出去講啲嘢啦。講啲嘢啦。講啲阿波嘅嘢，做咗佢啦。尖尖先。尖尖係阿波大。嗱，證婚人講咗嘢啊！你哋幾證婚人。唔係佢話剩翻呢個人。講2句啦，知唔知？咁生㗎。你講咩？揾單你要講。你本來講康巴話喎。我知啦。我雖然我冇識你咁耐啦，不過我同你都會都算好好嘅朋友啦。冇咁差啦。咁咯。而家另一個。我希望即係你
遲啲你讀完書翻嚟咁繼續再揾我，即係一齊出去玩啊一齊翻教，係一齊翻教係最重要嘅。翻教會玩，都係我希望你good luck 啦嗰度。good luck。問你點解啫？我記得我識阿尖係咪 friend 介紹嘅咩？都算 friend。朋友介紹嘅係啊，好相睇，好相睇。開始係 friend 介紹，不過我哋係咪同一堂啊之後？冇啊，唔係我知你一開始唔係好識講中文嘅，唔係廣州話，唔係一開始啊，話題有限咯，但係之後覺得係咯，原來都比較喎，即係一齊結啊，一齊叫佢識中文，係你叫佢 keep。我嗰陣時話：喂，點走啦？聽乜啦？食好肚餓啊！真係好肚餓，跟住有人話一齊走啦真係。係啊，多謝。生日啦！好啦。咁你個家門來啦。更加唔。我講有冇女朋友？咦？點解啲3蚊係點解3蚊係點解啲感性嗰啲啊？佢話冇喎。粉紅色啊？佢話冇喎。冇啊！你講冇咗，我有顏色。4個位嘅車去一嚿咩翻嚟？咩啊？一嚿咩？好明。一嚿咩？點解會係做一車翻嚟啊？車翻嚟，佢無啦啦逼我買車。寫真租車咯，我實租翻嚟翻嚟車翻嚟，好啊搭巴士。哇！我同你跳跳嚟。即係你叫人哋唔好，你叫佢唔好講嘅嘢，佢同人講晒。唔係，真係從來冇同你講過佢因為我哋喺 MSN 同我講過4、5點嘅姊妹。係。哦。姊妹。咩啫？坐低叫女仔叫姊妹，男仔叫弟兄㗎啦，係嘛？熟啲就叫兄弟。好兄弟。好朋友。喂，你咪要先，你咪要先。捉佢啊！係，爆佢，爆佢，送俾佢啦，唱啦。好。